大佬，大家早晨，我好興奮，我要去見我個寶寶啦！你個寶寶係邊個啊？瑞寶、輝寶、愛寶同樂寶，不過唔係好覺啊！咁你而家去邊度睇佢哋啊？愛寶樂園。咁你而家係啊，好想坐車啦！我哋嗰次唔使行樓梯。而家知啦。大東家，大東家，大東家我嚟。大東家你去邊啊？大東家，我哋而家去冇啊？好開心啊！我20年未嚟過呢度啦。你嚟呢度做乜嘢啊？我睇我的看我的寶寶啊！哦，咁你帶我哋去看你個寶寶啦。大家睇下 follow me。經常條龍啊排到呢度噶啦。我攞證據噶嘛。大東家，老人家，我哋嘅女有關我做佢做。我一間有排企啊。我起碼要睇4轉，每轉10分鐘啊！我一定夾阿二當家陪我睇咁多轉嘅，知唔知道？咁慘啊！梗係啦。阿二當家咁慘。咩啊？阿二當家要咁慘，要去玩4轉。4轉，每轉10分鐘就睇得。哦。咪難得入到嚟，我冇人啦。我梗係老虎係要睇咁耐㗎。點解頭先你搭完巴士，而家又要坐巴士嘅？呢架巴士係入外部㗎，如果唔係要行好遠啦。佢呢個係專巴車入去外部。點解？咁啊，我哋開車啦。開車啦！我哋而家坐專車。我哋喺呢個停車場落車，跟住行過少少，就見到呢架專車等專車先驅啦。咁大當家要好緊張，企起身。大當家咁好得意嘅，係一隻兔仔嚟㗎。唔該你將你兔仔向前啦。大東家係傻咗啦，已經。好開心，我心咁興奮，個歡樂笑，嘻嘻。仲有咩？你想唱咩咪唱咩咯，大當家。唱咩？今日係你個專集嚟㗎嘛？你個特輯，我應該係咁講。今日係我嘅專輯。愛寶專輯，你要揾到愛寶。跟住收晒先，再落袋，擺落心啊！再嚟個咯。跟住收翻，入去。哇！好耐冇，真係好耐冇嚟過，原來咁遠嘅乜嘢？要咁煩嘅喎，原來。係啊。唔係飛一般，唔係。你睇肥仔，冇影人哋。扶住佢，扶住佢。好有愛心喎。幫個小朋友着衫喎。快啲啦，妹妹！我好緊張，快啲入去啊！我好緊張睇寶寶啊！我驚住個肥仔啊！哎呀，我想同佢傾下偈啊！頭先你好同個肥仔啊！快啲，快啲！妹妹快啲啊！二當家幾好，做晒 search。啲人喺度做咩？圍爐取暖咯。而家真係好啊！我哋嚟一嚟介紹一下先。你唔好諗住喺入邊過夜啦，唔可以帶寵物啦，唔好諗住喺裏邊煮食啦。
唔可以踩電動車啦，冇得踩單車啦，苦丑都唔得啦。唔好諗住嚟煲水啦，都係嗰啲電動單車都係全部唔可以 offshore。offshore 嘅意思係摁啫。呢條仔，我哋入咗嚟啦，我哋終於入咗嚟 Everland 啊，好大。啊！我哋去睇 Panda。快啲去 Panda 啦你！我見到我個瀑布啊，有個瀑布。但係你仲唔快啲行，你仲慢慢。要介紹嗎？你快啲去睇個車路。呢度點解你行斜路嘅？因為我又係西啦。你點解唔搭呢架唔搭纜車落去嘅？你冇開啊？點解你今次旅程咁西嘅？唔知點解啊？咁你今晚咪要行翻上嚟咯？我諗佢應該會開啩，但係落雨落雪應該唔開嘅。都冇辦法喎。希望個天幫我晏啲會有翻太陽佢開。但係呢個旅程你會唔會真係全程西晒咧？唉，我為咗我嘅寶寶，我在所不免嘅。當家已經唔理我啦，大當家已經唔理我啦。大當家，你使唔使理下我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太交線啦，我好興奮啦。係啊，我夢寐以求嘅 dream 啊，但係都有人流喎。算少咯。我睇片咧，試過要等200分鐘。寶寶，最尾就嗰日係要等200分鐘㗎。好開心啊！我終於入到嚟，係啊，我終於入嚟睇瀑布。我入邊都要等啦，呢度都要排隊等啦。其實唔好諗住入咗嚟就安樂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太交線啦，我好興奮啦，係啊！好迷幻，陣間唔知有冇得行翻出嚟呢度玩？你第二轉先啦。睇咗部寶先啊！你睇，佢唔會理我㗎，佢而家。我唔理，我要睇咗寶寶。你睇佢隻腳，你睇佢隻腳急到。有冇理過我？佢唔理我㗎啦。看我有多可愛，做你的小乖乖，我要你親親抱抱，開開心心快啲行埋去同佢。哎呀，冇活動啊！你是我超級無敵了不起的藝人。上面嗰隻係瑞寶，上面呢隻咧細妹，下低呢隻就家姐，後邊嗰隻應該我哋行過去睇啦。後邊嗰個係媽，上面嗰隻係細妹啊，好鬼中意瞓覺㗎。呢隻啊，邊隻細妹啊？樹上呢隻。係啦，呢隻。啊。咁樣嘅，跟住我哋行去下邊，我哋行到下邊要近啲。呢個咧就係老豆啊。呢個老豆啊？係啊，呢個。老豆叫咩名啊？老豆叫樂寶。做你的小乖乖，我要你親親抱抱，開開心心。當家，你有冇理過我啊？呢個老母嘅外父。佢而家係遲啲瞓覺啊！咁早瞓覺點啊？不過我唔係話12點啦，佢哋真正5歲。係啊。點解冇爺爺？我想見爺爺啊！爺爺即係咩啊？爺爺即係佢哋兩個爺爺送爺爺跟爺爺。我
我哋整埋每先唔好閂機住。你睇，我其實嚟做攝影機嘅啫，係攝佢嘅啫。當家好失落咁樣翻過嚟。係啊，但係當家雖然失落之餘，我真係好唔開心。你點解唔開心咧？但係你睇到你啲熊貓公仔，睇個選頭邊隻我要啲遮㗎。我就係想買呢隻，就係想買呢隻。大個好巨人啊！抬唔抬到佢返香港？擺到好輕啫。佢望住你啊！哎呀！喺前面。哦。真係好開心啊！我終於夢想成真，我自己入到嚟。我諗到我入咗嚟外國睇我想睇嘅打扮，條龍好長。要瞓覺。
看我有多可爱，做你的小乖乖。我要你亲亲抱抱，开开心心去狗狗，在你的怀里。又飄雪啦！我哋大當家又會第4次啦。騰騰轉菊花園，捐嚟捐去。呢個特技你唔識啊？騰騰轉轉到暈未啊？老豆，唔好搞我啦！老豆，你陪阿媽啦，唔好搞我啦！三隻嘢係咩嚟㗎？三隻，捉佢塞嗰隻。有嗰個啊！喂，我有塞啊！阿姨同我執啊！呢隻應該好多塞嚟啫，兩隻一齊幫我捉塞，喺度錫下錫下，嘴佢嘅。哎呀！哎呀！好靚啊！真係好sweet啊！哇！情深深一吻。好sweet啊！轉過嚟，我俾你 come on，你呢係啦，呢右邊。呢個最污糟咗。係嘅，抹翻個水先，係啦，梳翻靚啲先，唔係點帶你出去溝女啊，老豆？阿媽終於瞓醒。呢個大女啊？第5轉阿媽先瞓醒。幾粒麥嘅好似左邊嘅。呢個行我行車過嚟，玩到污糟啦。係啊，外婆有冇行？佢咪算好咯，有得行。你知唔知睇片佢成日淨係攤咗喺上面，嗱，而家佢上去攤上去瞓啦。佢而家攤上去瞓啦。佢而家擒上頂。識擒咯，要瞓覺啫，屙屎可能，係咪啊？攞下，擒上去，係咯，擒落嚟啊！哦，啱咯，有呢啲叫佢哋咧，叫做打印。伸懶腰啫。你看了愛寶就睡覺了，然後我跑不到了。아닌데? 사람들한테 얼굴 보여주나 보다. 안 돼? 어, 어쩌워. 올리브. 시원해? 강아지처럼 핫바를 들고 간다.
신기하네. 好似狗咁樣喎，屙喎，第一隻腳屙。誒， 아니 물그릇은 여기 있지 않아요? 啊，好大足料啊！ 앞에 있잖아요.屙咁耐嘅？一轉就變咗呢只啦。呢個老豆。外寶又慣常動作背住瞓覺。個囉柚真係勁。我錄緊 movie 講。阿大張家咧睇送爺爺啫，睇貓貓啫。我而家仲要做阿四呢件嘢，琴日一四年一次阿四㗎啦。你影下啲景先得你。入咗嚟第4次，我先有機會影呢度。影相係咪？影 movie 影相啊？movie 得㗎啦，其實。瀑布啊！呢個瀑布。佢摸到瀑布啊！好啦，轉環境啦！嚟啦！蝴蝶啊，捉蝴蝶啊，撲蝶啊你！叫佢起身啊！唔係。開門啦，翻入去啦。嚇？翻入去啦，開門啦。佢自己開啊？爺爺佢哋開。翻入去啦。翻去做咩啊？唔俾人見啊？翻入去休息咯，可能食下啦。跟住咧。